嗱，詳細咧喺我哋嘅微信群裏邊，大家加入去咧就全部去話俾大家聽，全部數量有送完即止。嗱，今集咧我哋好多 Vivo 嘅即係擁躉啊粉絲啊等我好耐 Vivo Fold 6，竟然到今日咧香港都未有貨，未有價錢，咁冇辦法啦。有時都唔好話因為平貴，最緊要啲發燒友啦，一出新機就係想即刻買即刻玩。嗱，咁咧今日咧介紹多個地方俾大家。就係 KK1 啦，咁 KK1 如果大家老香港應該知喺邊㗎啦，下沙 OK 下沙咁咧就其實頭先大家下沙嘅地鐵站一出嚟直連通咧就 KK1 㗎啦嚇，咁下一個站就車公廟嘅。呢個店咧我係好值得介紹俾大家嘅，點解咧？其實而家嗱，雖然咧好多Vivo 啊，好多啲牌子咧，我都有介紹好多嘅店啦。其實每個店咧，佢喺唔同嘅商場裏邊咧，其實我發覺啲粉絲咧就話，因為唔同嘅商場佢有唔同嗰啲商家組合有啲好中意熱鬧嘅，有啲中意高檔啲嘅。嗱，其實咧 KK1 咧，如果大家香港人咧唔知好耐冇嚟到係咪？其實 KK1 咧而家佢個商場其實都好正嘅喎。OK 嚇，咁我一路行嗱，其實一出嚟 KK1 咧，直行咧就去到去 Vivo 呢個嘅手機店㗎啦嚇。咁一陣間咧我就已經約咗佢哋嘅老總，就會介紹個 Fold 6有貨，最緊係有貨。嗱，譬如呢間咧，我遲啲要介紹㗎。呢間咧就係嗰啲自動擰嗰啲鞋帶啊！好多人有時睇我啲片咧，又話博士你啲鞋咁得意嘅，唔使綁鞋帶嘅。其實我就揾呢個店嘅，不過遲啲介紹。嗱，好似呢個野人先生啦，如果大家成日北上，你未嚟過野人先生食佢嗰啲新鮮雪糕，咁你都未算過北上啊！我博士講嘅 ，OK 嚇。好啦，咁其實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飲食啦，唔同嘅商店組合，其實都幾值得。如果大家好耐冇嚟過呢個下沙呢邊行下商場啊，嚟呢個 KK1 咧，咁其實又可以嚟呢度睇下手機又同埋嚟呢度咧就可以吃喝玩樂嘅。好啦，嗱呢間就 Vivo 店啊，其實中央廣場落嚟電梯側邊嘅啫 ，OK 嚇。咁同埋仲有喎，其實你下沙呢個地鐵站咧就啱啱咧，如果你係譬如好似我哋啲住新界屯門嘅，其實你搭地鐵嚟咧。又好近嘅啫喎 ，OK 10零分鐘喎。咁你福田口岸過嚟咧，其實啱啱喺中間嚟嘅。咁如果大家行開以前好多口岸城啊，或者高高巴行開嗰啲店已經厭倦咗啦，其實大家可以嚟呢間新店可以睇下呢度好多唔同嘅品牌、唔同嘅組合，又可以係另外一種灣區生活嘅享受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介紹呢個 KK1 嘅呢個 Vivo 店嘅店長阿彪 ，OK。呢度係福田下沙 KK1。商場嘅 Vivo 官方體驗店。如果搭地鐵嚟係邊條線啊？係下沙地鐵站。我哋到咗 B 出口就有個通道，喺負一層過嚟，唔使出面㗎。其實你呢個點都幾好，因為咧去我深圳灣過嚟咧又 OK 喎10零分鐘。咁福田口岸過嚟又係10零分鐘，啱啱喺中間啊。咁同呢個商場咧我好中意行嘅。OK，好啦，言歸正傳呢位時間我哋出咗呢個新型號 Fold 6。好靚仔啊！呢個係我哋嘅新顏色，叫做藍洞。藍洞我哋有總共係3隻顏色。仲有個白色同埋個灰色。我知你有一隻叫黑金喎。係。有冇啊？呢度有冇訂貨喺度？都有訂貨啊！黑金好似係貴少少啊，貴幾多度啊？貴300蚊，然之後貨量就比較稀有。係啦，有提前同我哋預定。嗱，點解我要介紹呢個店咧？嗱，暫時嚟講咧，佢哋咧搶咗好多貨喺手，咁幾款顏色同黑金咧，只要大家喺微信群裏邊嗱，而家即刻就會開呢個 KK1 嘅店嘅微信群噶啦，咁咧店長去幫你哋搶貨噶啦，你可以放心包大家攞到貨嘅，係嘛？應該咁講係嘛？係啊。好，咁呢部機咧，我哋等咗好耐噶啦，自從5之後等到6啦，有咩新功能講嚟聽下？係，我哋呢部機新出係主要就係個電池增強咗。電池係7000毫安啦，就同之前嘅速航完全係兩個概念啦。摺機當中好似你哋最強咯喎。係啊，21小時嘅嗰個速航無線充，仲有個快充，仲有個處理器都升級咗而家嘅旗艦啦。之前係可能第白金3嗰個可能冇咁勁，依家係最新嘅旗艦超能版。其實個處理器好咗，有咩好處咧？有咩優點咧？增強咗我哋 AI 算法。AI 算法用 AI 幫手計數，多做咗好多功能啊！呢個工作台啊，仲有我哋嘅鏡頭嘅算法都提升咗。我哋不如同啲觀眾講咗鏡頭先啦，因為咧到今日為止嗱，我當住鏡頭講啊，我都其實 Vivo 咧佢哋嘅，因為你用彩絲鏡。真係啦，嗱我咁多部機我試過影人像，你哋係真係到今日都係冠軍嚟嘅。
都係最強就係你哋啊。呢個我哋長焦做咗5000萬，5000萬，然之後個主攝上頭係大升級，依家係2億㗎， 2億啊！係我哋一個叫做 HPP 嘅最新傳感器，仲有個廣告都係5000萬像素。嗱，以前咧我就用開你個接機咧，其實咧就收尾你哋出咗300鋪啊嘛，咁咧就300鋪鏡頭叫我許可，咁我心揞住噶嘛。而家我聽講你而家新鏡頭已經係可以追到鋪嘅系列噶啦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呢部機都係有自然晶片，V3加，而且嗰個2億像素，蔡司嘅超廣角。APO 長焦、超級長焦，全部都齊晒啦。咁即係拍得住咧鋪系列啦。係啦。OK， 非常好，呢個好消息，呢個好消息。唔單止佢提升咗鏡頭，我哋仲增加咗呢個長焦增距鏡。第一次有接機可以做到呢個長焦增距鏡。係啦，我啱啱就想講，但係接機當中你係首個就可以擺呢支我哋叫大炮落去啦 ，OK 嚇。係啊。咁而且呢個大炮咧，其實同你以前咧 X300 Pro 嗰個炮啊，嗰支鏡係一模一樣嘅。係。即係話咧，如果我以前冇用接機，我有用開你300，亦都有埋呢個鏡，我成套嘢可以搬過嚟噶咯喎。都可以通用，但係個手機殼係唔通用。呢個殼就唔通用，呢個殼另外買，呢一個全部用翻晒，非常好消息啦。呢個鏡頭可以用翻晒嗰個300嘅鏡頭，但係新出呢個咧細啲。更加輕巧。即係如果你買新款就仲細啫。係。更加方便帶出門。方便我哋觀眾睇下，嗱好正啊，組合式啊。係。裝上去，然之後卡低一下。哇！嗱呢啲咧演唱會係必備嘅兵器嚟㗎。喂，不如我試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好啊。接機究竟用咗呢個長焦距鏡，究竟點嘅效果咧？我哋打開佢係冇嘅，我哋要開呢個鏡頭，長焦增距嘅鏡頭。然之後開呢個功能，長焦增距，哇，係啦，因為佢熒光幕大啊，變咗咧，最大可以400、800、1600，大到5400毫米。不如你我做 model 啊嚇，好，我博士做 model 啊，試機，影出嚟就好有型㗎，係嘛？呢啲就好玩咯。好，咁同埋咧我都想講講，其實咧佢係咁樣揸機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其實我覺得接嗱，即係第一次咧接屏咁樣揸，即係一部相機咁，我覺得又幾好揸手啊！大家睇唔睇嘛？即係個感覺都好緊要噶嘛，有時係咪？即係又唔會話聚埋一邊啊咁樣，幾好揸手啊嚇！真係呢個又我哋有一偉大嘅中國嘅公司。係。仲有我哋新出咗一個原子工作台，原子工作台佢嘅辦公功能就更加升級啦。加入咗 AI 啊，各種新嘅方式，佢係可以咁樣。我哋睇世界盃啊，係啦，你醒目。最近最興係咩咧？你部新機咧就可以一路睇世界盃，一路做嘢。睇住先，然之後我哋開多個微信，再開多個世界盃，懂球帝，一路睇波，一路微信。仲有一個。喺多個視頻都有四個窗口，我哋可以自由嘅切換。依家四個工作台全部出嚟啦。一邊睇波一邊傾微信，一邊可以做其他嘢，記錄下，仲有 check 嗰啲比賽個數據。即係咧，對於一啲商務嘅客老闆啊，係而家真係一個工作台嘅，所以咧接機就係呢個優點啦嚇。即係而家佢做到咧。影相又靚，而喺工作上面都係好方便嘅。你想放得佢最大嘅時候，我哋4個指頭放大就得啦。佢其他個 Apps 都係喺邊上面嘅，隨時可以調出嚟嘅，好方便嘅。哇，正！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個手機，自從升級咗呢個處理器 AI 之後咧，你可以遠程控制你個屋企個 PC。工作效率翻倍，仲有個 AI 管家啊、AI 助手啊，呢個都係基於我哋升級咗呢個處理器，超能品呢個處理器先至有得實現㗎。好嗱，雖然香港咧就未有貨，價錢肯定唔知啦。咁啊，而家你各行究竟咩價錢啊？係，其實前幾日我哋已經發布㗎啦。呢個12+256G 佢係7999。哇！仲有嗰個12+512係8999。
16+512呢個係最多人揀嘅，16+512係9999。仲有個1TB 版本就係10999嘛。黑金版本，因為我哋多咗300蚊，就係特別嘅設計。哦，黑金加300，加300蚊，11299。仲有喎，呢價錢未減退稅9%，未減嗰個市保。OK， 嗱阿標，嗱功能咧就非常多啦，咁啊好簡單啫，大家落嚟店揾阿標同埋啲員工咧，就全部都係親自為師啊，示範晒教下你咁做。但係最緊要就係着數啊嘛。嗱，我通常咧，你好多其他店咧開咗個微信群之後咧，都會俾到好多福利我啲粉絲㗎。係，博士粉絲過嚟嘅朋友。可以送多一個我哋嘅原裝耳機。哇，正喎！係呢個係 vivo 自產嘅。價值幾多錢啊？價值299。299啊！多謝晒，代表我啲粉絲多謝你先。OK。仲有一個係我哋喺首銷7日之前1號到7號過嚟買，我哋仲有得送呢個原裝嘅充電套裝。充電套裝係120號之前啦，記住啊，大家嚇。係。或者你唔要呢個都可以攞我哋嘅後蓋保同埋電池保，過2年。OK。係都有得送。OK。就係2揀1咯。係。嗱，詳細咧喺我哋嘅微信群裏邊，大家加入去咧就全部去話俾大家聽，全部數量有。送完即止 ，OK 嚇。呢個可以疊加嘅。係啦，可以疊加嘅。呢個疊加嘅。過咗時都冇㗎。係。不過亦都有一樣嘢就話，你哋而家就因為呢個好近口岸啦，亦都係可以開退稅單係咪？係啦。大家都可以9%去退稅嘅，同埋咧仲有嗰個叫做咧市保係咪啊？係。我哋嘅深圳城市補貼就係需要大家有嗰個內地嘅電話號碼。仲有個內地嘅銀行卡。銀行卡。只要綁定好我哋嘅雲閃付，咁樣埋單嘅話就可以。平嗰個深圳市保500蚊，又減到5嚿水啦。OK 嚇，咁嗱，最後仲有一樣嘢咯，就係嗱，我哋香港人過到嚟咧，即係人生路不熟啊。因為我發覺上次咧，我有介紹到啲其他店咧，就原來有好多係第一次用你 vivo 手機嘅。OK，咁啊，同埋因為而家最主要香港咧都未有貨。OK，唔好話平啊，未有貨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有個擔心話，因為香港用手機咧，我哋嗰啲 WhatsApp 啊、Google 啊。呢個嘅嗰啲信用卡啊等等啲 APP 咧，我哋唔識點樣嗱。我首先講明先啊，係全部都用到嘅啊，因為我博士係用住佢哋啲機嘅，全部用到嘅。不過咧，就大家可能唔識得點樣設置。咁落到阿標可唔可以幫我哋啲觀眾嚟做設置？梗係得啦，大家即刻撳 Google。大家只要到鋪頭過嚟，我哋過資料啊，仲有個 Google 啊。仲有嗰啲 WhatsApp、G Pro 啊、WhatsApp 啊，冇錯，你中意槍劫啊、速成啊嗰啲輸入啊，全部可以幫大家調整好。係啦，嗱咁大家放心，只要來出機，阿標哥同埋佢啲兄弟會幫大家搞掂晒啲嘢。嗱咁咧，你落到嚟好簡單，訂咗個機，跟住喺度行下街食下嘢係咪？係啊係。啊，翻到嚟就搞掂俾你㗎啦，幾好服務啊係咪？好，咁啊多謝你先嚇，咁啊支持我哋啲粉絲觀眾。唔係你話呢個店咧係好好舒服嘅，咁啊大家係好值得過嚟呢邊㗎嚇，咁啊行下街 ，OK， 咁啊，將我啲粉絲嘅交託俾你啦。好，多謝。大家記住加微信群喺下邊，大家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支持。OK，好，拜拜。